大家好，我係 QTV 節目主持人黎子朗。今日好高興邀請到神父校長為我哋進行一次訪問啦。你認為一段理想嘅師生關係係點樣嘅？理想嘅師生關係咧，就我諗互相尊重啦，同埋嗰個互動係好緊要嘅。以往教通識嘅時候咧，喺堂上邊比較多係討論啦，甚至乎辯論啦。咁有啲題目掟咗出嚟之後咧，即係兩大陣營兩組嘅同學喺度辯論咁咧就另外亦都有啲時候咧會即係同我去辯論嘅，係啦咁我覺得係開心嘅，即係一啲知性嘅交流啊嘛咁另外咧就係關心啦咁唔係淨係老師關心學生嘅，啲學生會關心老師嘅，咁都唔止一次或者唔止一批同學，咁就會問下我即係身體健康啊。有啲畢咗業之後咧，就即係都會問下我啊，即係唔好咁辛苦啊，嗰啲諸如此類啊，咁嗰種關心係好真摯嘅，我覺得係啦。有時輕輕喺走廊見到打個招呼，你都會好開心。都係㗎，之間係一個良好嘅師生關係咯。係啊。咁我想問下你啦，你會點樣喺成績導向同埋全人教育方面咧取得呢個平衡？嗱，我點睇成績導向同埋全人教育先？咁成績導向可能一般人認為咧就係即係好重視學業成績，攞高分，成績表考第幾，OK， 攞幾多個五星，如此類推。咁咧就全人教育咧就可能有人認為咧就係好闊嘅，即係玩嘅，參加活動嘅，攞獎嘅，嗰啲就係全人教育嘅。但係我嘅睇法就唔係咁狹窄。全人教育包唔包括成績導向呢？你覺得？都包括嘅。咁始終喺唔同方面都可以當係一個成績㗎嘛。即係你喺任何活動方面，你攞得個獎翻嚟，可能都係一個成績嚟嘅。咁我覺得喺呢方面我都可以接受到係當係一個成績嘅一個導向咯。係明白。我同意你講嘅。嗱，全人其實即係成個人啊。咩叫做一個人呢？點去定義一個人呢？咁人係包括咗知性嘅同埋感性嘅 ，OK？咁亦都包括咗咧就學科學習同埋咧就係一個人嘅嗰個能力各方面，我哋叫做即係多元智能嘅嗰個學習同埋發展 ，OK？嗱，於是乎咧，其實多元智能係包咗學業成績嘅。包咗咧就係即係嗰種嘅知識嘅嗰個追求嘅全人教育咧，必然咧係應該要得以發揮同埋得以發展嘅。咁所以咧就我唔會界定咧就話即係A 或者係 B， 唔係 A 就係 B 啦，唔係 B 就係 A 啦，我唔會咁睇。呢兩點咧，頭先問嗰兩個問題咧，就成績導向或者係全人教育邊樣嘅取向係重要啲？我覺得係全人教育根本就包括咗成績導向，而嗰個成績咧，啱啱你所講咧，就係唔單止係學業成績嘅，即係比如話參加某啲，比如朗誦啊、歌唱比賽啊、去跑啊、田徑啊，咁其實都有背後有好多學問嘅。例如咧，就係點樣去做一個心理嘅調節嚇，甚至乎食物點樣去幫助自己嚇，咁呢啲都係一啲學問嚟嘅。所有嘅學問咧，其實都係值得我哋去學習同埋知識，呢啲嘢都係知識寶貴嘅。好啦，咁於是乎咧，我哋話成績導向其實係即係話我哋會唔會係追求成績、追求好嘅一個嘅表現咧？咁呢個係值得嘅。咁所以兩者我覺得係冇排斥，係可以兼得，一齊共行共用。冇錯，可以兼得。而成績我哋唔可以咁狹窄去睇分數啊、學科啊咁咯。其實其他嘅嘢我哋都係值得去學嘅。同人相處啦，好似你而家做個訪問啦，做得好好啦，都係一個好好嘅成績嚟啦，咁係嘛 ？OK，咁所以全人教育咧就必定需要推行嘅，係啦。咁我都見到好多同學啦，都喺唔同各方面嘅範疇都有好好成績，同埋同時亦都有去學習嗰方面咧都有啲進步。咁我見到呢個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畫面，我覺得係有一點我要補充咧，就係唔同人有唔同嘅智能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揾到自己嘅強項，然後去發展喺嗰方面即係爭取好嘅成績。咁就係呢個就係中學階段即係需要去培養嘅，同埋一個好好嘅機會嚟嘅。大家好，我係 QTV 節目主持人趙俊權。你好，俊權。你好，同學。
將要退休，你嘅心情係點呢？我心情啊，其實複雜嘅，又開心，又有啲擔心，因為唔知道咧就第日每一朝早起身嘅時候咧要去邊度咁樣。OK，咁但係即係整體嚟講，我覺得即係完成咗人生嘅一啲階段啦，一個任務啊，好重要任務啊。咁就會唔會唔捨得咧？會唔捨得嘅，唔捨得呢度嘅同事啦，好好啊，即係合作啊。咁就學生其實都好乖嘅，係啦。咁我呢啲我都會唔捨得嘅。我諗離開咗醫中中，我都會仍然都會係喺同教育有關相關嘅呢啲場合，即係會繼續出現嘅。咁離開咗校園之後，你會懷念呢度嘅乜嘢呢？懷念呢度同啲同學仔打波咯，即係同同學仔一齊唱下歌嘅片段啦。咁雖然一年裏邊都係少嘅。但係我覺得都好珍惜，同埋同學即係俾我嘅回憶都係好深刻嘅。仇副校，你喺退休後有冇啲計劃呢？退休之後咧，就我會做一啲之前冇乜時間去做嘅嘢啦。咁例如咧就係即係學下音樂啦。咁另外仲有咧，我都會想讀書嘅，想學一啲嘢嘅。咁就都會仲喺同教育相關嘅一啲事情，即係揾啲機會去貢獻啦。你會點樣總結你嘅教師生涯呢？喺咁多年嘅教學工作裏邊咧，就都遇過好多困難嘅，同埋咧一啲自己本來唔識嘅嘢係去學識。咁所以我諗可以用一句説話嘅，即係就係學然後知不足，教然後知困。即係知道個困難，然之後我要再學，然後再去突破。呢個的確真係我咁多年教育工作裏邊，即係要學好多嘢，然後就去實踐嚇。未來人生嘅新嘅階段，即係退休之後，我諗我都係持續嘅，即係將自己學以致用啊。學咗啲咩嘢咧，就去即係繼續去使用。只不過係唔同嘅場景啦，即係唔係喺學校嘅個呢個職場裏邊啦，可能喺其他嘅環境啦嚇。你對於新老師有冇啲建議可以俾佢哋啊？咁又唔單止新老師喎，所有老師都係唔講得建議，不過咧係一種堅持啦，就係話即係我哋教學生有一個好大原則就係格物致知，即係幫助學生咧係去揾着事物嘅嗰種嘅原理規則，找尋真理嗰種嘅態度，我覺得好重要嘅。特別喺而家呢個世代，即係好多嘢都即係究竟係真真假假，點去判斷，其實就係越嚟越難㗎嚇。咁就所以係即係有一份嘅堅持嚇，即係幫助學生去所謂我哋叫 critical thinking 啦，找着重點即係獨立嘅思考。咁唔好人云亦云，唔好即係不論係權威人士，不論係即係掌權人士所講嘅係咪就係啱咧咁，而係要幫助學生去即係 based on fact 事實。你有冇啲説話想同醫中中嘅學生講咧？同學生講啊，有醫中中係一間好特別嘅學校嚟㗎。係好多學習嘅機會，唔單止係課堂上面學習，係一間即係多元化嘅一個即係學習嘅場所嚟嘅。咁盡量去揾多啲嘢去學啦，去服務啦、參與啦，咁你會揾到你自己，發揮到你自己。喺醫中咁多年，有冇啲相片係令你特別深刻嘅咧？其實相片好多㗎，好多同學仔影相啊，喺活動裏邊啊，好開心啊。咁但係咧就最深刻嘅咧係一段影片，嗰段影片咧就係叫做創校記，係啦。咁由電視台咧就嚟學校咧就做訪問嘅，咁做咗2次嘅2輯。咁第2輯咧我都有出現嘅。咁當年咧就創校嘅校長啦，就周不時開會嘅時候咧都好似上堂咁樣㗎，我哋都喺度學嘢嘅嚇，咁好難忘。再次多謝神父接受我哋嘅採訪，希望你退休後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嘅嘢，祝你生活愉快。多謝你。各位同學記住繼續留意我哋
QTV 嘅節目，下期見啦，拜拜。晨曦之中，我尋求神話語，每分一刻感激主多愛寵。日光之中，人流離在多變世俗裏，聖靈求你引導我途，容我寧靜，聽候在你的跟前，一心一意，願尋求你的旨意，藏你懷內，看萬事變得空虛光輝不再。願我此刻知你是神，願我得享安息，在你手裏。